所有朋友見到我咧，都話我行得輕快、輕鬆咗，我真係好開心咯，好感恩我嚟到機能再生咧，我唔使再去諗呢一樣嘢，我會繼續揾機能再生去同我去保養我呢個膝頭哥咯。我膝頭哥痛已經有30年㗎啦，係影響到我咧，係唔敢快啦，唔敢大動作啦，連上落樓梯咧，我都要一隻腳落咗去一級，跟住痛嗰隻落埋同一級，我先可以繼續咁落樓梯。我唔可以學人哋咁左右咁樣去。平時行路咧就會落聲響嘅。我入急症室有3次之多嘅，係突然間行下咧，係痛到行唔到啊！試過響地鐵啦、過馬路啦，我就喊嗌救命。而家講起都驚㗎，我係好擔心係加重咗我3個細路嘅經濟負擔，我亦都好擔心我自己行唔到，要佢哋去照顧。針灸咁有針痛啦，推拿咁推到你係會驚㗎，唔 OK 咯，都係痛咯。我初頭嚟機能再生嗰陣時候咧，我係拖住隻腳嚟嘅。健康顧問咧，亦都發覺我行得係好辛苦嘅。平時嘅生活狀況咧，原來咧健康顧問都有留意到嘅。佢哋係用一啲儀器咧，令到你有一種係好舒服嘅感覺去做㗎，唔會係要有啲前期嘅痛楚咧，先至係可以幫到你直接去針對我個膝頭哥痛。我做咗佢第一次之後咧，我已經覺得冇咁痛啊，成個人嘅膝頭哥鬆晒。以前我出街咧，我一定要拉車仔嘅，而家咧我就可以孭住一袋重嘅嘢，我都可以行到。我唔需要再2隻腳落晒一級樓梯而去行嘅。搭巴士咧，以前係唔敢上上層嘅，而家咧我都好大膽咁樣行上上層去睇風景。因為我冇乜痛啦，已經咧，我會頻返內地去玩咯，更加好輕鬆去面對我日後嘅生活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